所謂嘅中國鰻魚啊，供應到日本嘅咧，其實咧全部都係嚟自順德，大多數都係順德嘅。真係唔同啊！順德啲魚果然係唔同。咁啊，再加上咧可能相對比較正宗嘅日式燒製辦法，咁啊幾好食喎真係。咁咧大家可以見得到啦。打工嘅仲多過食飯嘅，就係咁樣，都幾麻煩嘅。冇啊，幾好食。因為樓上咧更多好似麵線呢種傳統嘅粵菜啊，你睇嗰個豉油雞幾吸引。咁啊睇下價錢咧158啫噃，又有個麵咧，又有2杯嘢飲啦，又有一煲牛雜啦，仲有一碟鮮牛肉同埋蔬菜，即係咩都齊晒嘅咯喎。各位觀眾大家好，而家係晏晝嘅4點鐘啊！咁啊，我所在位置後邊同福西地鐵站。今集影片咧就會好似以往咁樣，我一個人出嚟拍攝，就幫觀眾揾佢哋曾經住過嘅地方嘅。咁我而家第一個去嘅地方就係南華西。話說大概2個星期之前，我曾經嚟過呢邊拍攝嘅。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同福西路，咁啊同南華西一樣嘅，都係好多呢啲騎樓街啊。咁另外不得不提嘅就係，因為早幾日啊打颱風啦嚇，咁啊而家咧颱風已過，熱到不得之了。咁據說咧又有一個新嘅颱風吹緊過嚟啊！而家已經準備登陸中，都幾得人驚。今年啲颱風特別多，咁但係好彩就唔係喺廣州啊或者珠三角口呢邊登陸啦。好似粵東嗰邊啊嚇，但係而家咧熱還熱，但係又有風嘅喎。正如我上一次過到嚟呢度所講，嚟呢邊咧主要係居民區嚟嘅，咁樣遊客啱玩嘅地方咧就並不太多。咁啊，但係咧通常居民區裏邊咧都會收埋有啲美食嘅。當我揾完觀眾曾經住過地方之後，我應該會過去江南西嗰邊方向嘅。話說早幾日打颱風，咁啊小學、中學、幼稚園全部都唔使返學，咁啊到今日啦，卒之就正式開學啦。因為今日係星期一嚟嘅，呢度啊居民區啊老城區，所以咧喺度住嘅大多數都係一啲本地嘅老街坊啦。咁啊老街坊食咩咧？就梗係食啲老字號啦。雖然比唔上話西關龍津路啊嗰邊嗰啲咁多老字號嘅餐廳，但係呢邊嗰啲餐廳咧都係受過附近老街坊一路驗證過多年嘅，而且咧裏邊仲會有好多好似面前嗰種巷仔，咁啊佢感覺上冇西關嗰啲咁舊嘅，但係咧西關咧慢慢變成旅遊區之後咧有好多都係改造過，但係如果翻到嚟南華西同福西呢邊咧，就有好多都係冇改造過嘅。呢度同福西路。話說上次我過嚟呢邊幫觀眾揾佢曾經住過地方時候咧，係失敗咗嘅。咁唔知今次係成唔成功啊？不過相信今次應該會容易啲嘅，因為今次觀眾要揾嘅地方咧，直頭就俾埋門牌同埋係南華西上邊嘅一個門牌，就唔係裏邊嗰啲巷仔啊，即係嗰啲聽起身又好似聽過啊，但係又好似未聽過啊嗰啲巷仔咧。既然咁啱嚟到呢度，又睇下附近樓價，仲有好多嘅。呢啲係租盤嚟嘅，龍和里啊，一房一廳1200蚊一個月啫噃。咁啊，仲有其興中北街啊，1300蚊一個月，30平方米。仲有聚龍東北約啊，1700蚊30平方米。咁至於呢邊咧就係賣盤啦，我睇見上邊最上嗰行啊，江泰路即係唔喺呢邊嘅喎，33平方米70萬咋，即係我唔知人哋住到係咩樣啊，8樓哦，又或者學洲直街啊，遠離咗呢度嘅啦已經，43平方米2樓嚟嘅，2房1廳126萬咋，又或者左下角嗰個203平方米2層，呢啲已經係獨棟㗎啦。
咁同埋佢有違建嘅，但係寫住已經處理咗688萬。上邊嗰個江泰路23平方米啊，大單間46萬。咁話說咧，近期啊，國家對於呢個房地產有一啲新政，我唔係好識㗎啦。總之咧，就係交投啊暢旺咗好多啊，大概就係咁啦。我只能講到咁咯，即係嗰啲應該叫做咩？俾翻啲推動力佢咁啦。不過我覺得對於二手樓應該都幫助不大啩。呢啲我唔識啊，唔多講啦嚇。我哋淨係睇下，哎呀好抵啊，變咗啊，唔使100萬啊就得啦咁嘅啫嚇。不過咧，你話如果面前呢啲咁樣嘅舊樓，賣到唔使100萬，你又會唔會入手呢？咁啊好處就梗係老城區啊，老街坊絕對唔會話揾唔到好嘢食，冇生活氣息，夜晚食個雲吞麵都冇啊嗰啲啦。但係壞處就顯然易見啦嚇，佢肯定唔似新樓住得咁舒服，可能電又未必會好夠啦，又或者會好嘈啦。咁啊，有車又會經過啦。老城區咧，就算你要揾巴士坐都易啲㗎。如果住到好偏遠嗰啲，行去巴士站咧，都需要好遠距離啊。咁啊，但係咧，大家都聽見啦，就會嘈雜啲咯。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同福西啊，要揾好嘢食咧，我啊親身試過，可以同大家推介啦。就係對面嗰間肥姐美食，咁有室內有戶外，即係坐喺路邊嗰啲大排檔嘅。咁啊而家咁熱嘅天氣，就梗係唔好啦，係咪先？熱瓜你啊！但係如果去到秋涼時分，就坐喺嗰啲樓梯級下邊，咁啊擔張台食好過癮，啲嘢食咧好正嘅。咁至於我哋咧，就應該係穿過呢度過去南華西嗰邊嘅。咁啊南華西同福西咧係兩條平衡住嘅路嚟㗎。咁我而家行完同福西咁滯就過去南華西啦。我認為喺海珠區，如果要揾嗰啲殘舊，好似西關嗰啲路咧，嗰啲屋咧，就真係非同福西、南華西五莫屬㗎啦。喺呢度附近咧係揾到好多好舊嘅屋㗎，即係嗰啲溶爛咧，好似又有人住又冇人住嗰種咧。以前因為呢度近珠江邊，咁所以經常會水浸㗎，咁啊住就環境更差啦。而家啲排水管道整好咗啦，咁梗係住得更舒服啦嚇。而家啲小朋友已經放學啦，而家啱好4點。因為近珠江邊，皇崗單位梗係貴㗎啦。譬如我右手邊呢個，嗱呢個咧就係我而家睇緊嘅樓盤啊，66,000蚊啊，我都冇上次去大沙頭嗰啲咁驚人嘅。嚟到呢度，終於我哋係揾到南華西路啦。咁觀眾要揾嘅咧就係82號。咁我見到對面啊已經係195號。咁啊細號碼嘅門牌應該係往前邊嗰個方向行過去嘅。正如好似我先頭所講啊嚇，過翻到嚟南華西啊近江邊啊，所以咧嗰啲靚嘅樓盤啊特別多，因為嗰啲更旺江嘅單位。譬如好似我啱啱影俾大家睇嗰嘅叫做君華天匯，大家應該都睇到啦吧嚇，87,737蚊。咁當然啦，呢個只係一個參考價，有可能更高，有可能更低，87,000喎。不過咧，呢啲就望江㗎啦都。好廢話少講，我哋正式進入揾屋模式啊嚇。咁啊，觀眾揾82號雙數門牌號碼，應該就喺我哋嘅左手邊，因為呢度咧已經見到150號㗎啦。咁啊，所以咧係嚟到呢邊咧，一唔係就呢種騎樓底嘅屋，
可以遮風擋雨，一唔係咧就係嗰啲望江嘅單位。咁啊，正如好似先頭我所講啦以前咧因為石水浸嗰啲望江嗰啲屋咧就冇人住嘅，係好鬼煩噶嘛。咁但係時至今日就梗係唔係啦最貴就係嗰啲嚇。咁喺呢啲騎樓底咧，好多街坊啊，因為佢哋住一樓啊，望住個騎樓啊嘛，佢哋咧就會喜歡擔張凳出嚟門口坐下咁嘅，因為呢啲特別有人情味。不過咧，呢啲景象係越嚟越少啊。前邊仲有一個應該係小學吧，放學啊。有時咧又會見到有啲老街坊喺度捉下象棋啦。不過行嘅時候咧就要小心上邊嗰啲掛住嘅衫啊。老人家教話咧，行過嗰啲衫咧生唔高。好，嚟到呢度咧已經逐漸變少嘅門牌號碼，低於3位數啦。咁前邊應該不遠就係82號㗎啦。呢度係聯貴新街96號。繼續行應該差唔多到，咁同西關一樣啊！呢度啲門牌號碼咧唔會話隔一個隔好遠嘅，好多咧都係好似呢種咧黐埋一齊幾間屋就已經係過咗一紮門牌號碼啦。呢度88號，咁過埋呢個酸枝維修，咁我估應該喺前邊啦。呢個86、84應該就喺前邊啦。就係呢度啦。咁佢又唔係話嗰種南華西舊屋嗰種嘅喎，佢零零舍舍呢度係冇騎樓嘅喎，斷開咗嘅喎，係一個住宅樓嚟喎。觀眾就講過嘅，佢已經搬咗去移居香港好多年㗎啦，幾十年㗎啦。咁佢由細7歲嗰年開始喺度住，咁我估應該同我差唔多大啦，我唔知啊。換而言之，呢一棟樓應該係80年代嘅產物，70年代不足為奇啊！你睇嗰啲信箱、嗰啲電箱，絕對唔係90年代或者2000年新起嘅噃。咁亦都見到上邊有防盜網嘅，同埋咧2間屋嘅間隔係非常之少，但係又唔算城中村嗰種嘅噃。再換個角度過到嚟對面馬路睇下嗱。亦都確定咗啦，足足有9層樓高嘅，咁有裝冷氣機肯定㗎啦，住冇冷氣機唔得。反而2樓嗰度比較特別，佢係一個平台可以私人用啊，然之後掛住啲布喺上邊，驚樓上跌啲嘢又嚟唔掂㗎嘛，係咪？咁基本上就係咁啦，掛滿冷氣機，住嘅密集程度都幾密㗎，係咪？咁呢種樓咧，相對前邊見到嗰啲騎樓底下邊屋咧，又好似好啲喎，又冇咁嘈吵喎，而且咧喺呢度一步之遙咧就出到係海皮邊㗎啦。咁話說咧，喺附近都有不少大嘅市場嘅。簽口市場啦最耳熟能詳。其實過翻去江南西咧都有幾個，喺呢度行過江南西大概20分鐘左右啦。咁我哋一路行一路同大家慢慢講。啱我又經過市義宮呢度，發現有個旅行社喎。咁有好多香港嘅觀眾翻到嚟咧，想話跟住好似我哋咁玩。好老實講，如果你冇車咧，就真係有啲難度嘅。因為其實我可以同大家講咧，我哋有好多題材內容咧，其實都係會參考旅行社，即係旅行社去邊咧，我哋去邊，甚至乎跟旅行社嘅話，佢哋會更緊湊啦嚇。咁基本上就係咁嗱，大家睇下有啲咩玩啦。譬如話最顯眼就係呢個南昆山，2天99蚊一個人咋，加50蚊包2個正餐。咁咧咁嘅，首先呢佢係吸引你入去嘅啫。吸引完之後咧，就可能會要求你參加其他一啲升級房間。咁但係其實咧都唔係話
嗰啲人團啊，你去購物嘅。咁如果大家覺得啲團唔穩陣喎，咪去報港之旅咯。咪我哋簡單同大家睇下價格啦嚇。譬如話呢個已經開始準備秋天嘅團啦。9月13，成個9月啦，10月到28號啊嚇，399蚊咋，唔係星期六日咩？就399，星期六日咧加收30蚊咁大把啫。呢個地方金子山玻璃橋係非常之值得去嘅。如果去到冬天嘅話咧，睇到雪添㗎。咁啊，再嚟仲有雲門山啦。雲門山呢一個係應該係喺韶關嘅，如果我冇記錯啊嚇，係啦。咁啊睇幾錢？又係399啫。甚至乎你再去珠海住都得添啊，或者佛山三水都好多嘢玩㗎，299咋。咁啊，再唔係咧，你直頭可以去再澳門拱北自由行1天都得添，48蚊一位啊。咁咧睇呢啲旅行社廣告咧，係令到人最開心㗎。咁啊，羅定又有啦，399啦，中意睇山水又得。羅定、高明、肇慶純玩2天。又或者係順寮灣柯魚貴啊，食龍蝦啊，幾錢啊？3日啊，又係399啫。咁同埋有一樣事情，大家可能會好憂心，車會唔會揸回鄉證唔報得呢團㗎？唔係啊，我啱先咪有問過啦，係可以的。而且你報名嘅時候，佢會 check 你啲證件㗎嘛。即係然之後，喂，阿生呢個唔可以用回鄉證入住㗎喎。萬一如果真係有，你一早知啊，唔去到先話俾你聽，你殺佢啦，係咪先？冇問題嘅。其實報呢團幾好玩嘅。有觀眾又可能會講啊，哇，會跟內地旅行團得唔得㗎咁啊？其實我可以同大家講咧。因為我以前做過旅遊會計，我可以好明確話俾大家聽咧，即使你喺香港報嘅團咧，翻嚟內地玩咧，都係賣翻俾當地地接社嘅，就係地接嘅旅行社㗎。領隊係唔會帶團㗎，領隊會全程跟住你，但係咧佢唔會同當地餐廳溝通，同酒店溝通，喺結算上邊咧佢係冇咁嘅能力㗎。即使係有都好，做旅遊業咧一定係領隊接團。接完團咧就賣俾地接社嘅，咁啊所以咧大家就唔需要擔心嘅。包括我翻疫情之後啊，我亦都見到至少遇到過2個旅行團嚟自香港，一個就係上次我哋去惠州嗰一次啦，起碼半個酒店都係嚟自香港嘅旅行團嚟嘅。咁啊上次我去佛山又係啦，或者2日遊啊，佢帶你行下一啲當地嘅景點啊，食下啲小食啊，幾好啊！慢慢我哋就進入江南西商圈。咁如果講到話廣州有幾多個地方係做一個商圈可以值得遊玩，第一個梗係北京路，唔使講啦。上下九相信大家都耳熟能詳啦。天河城我去得比較少，但係大家應該都比較熟悉嘅。如果講到唔好話排名啦嚇，仲有一個咧，當然就係海珠區嘅江南西呢度嘅。廣州咧呢啲大商圈咧，同香港係有少少唔同。香港通常都係喺一棟大商場裏邊嘅，咁啊只有極少數唔係嘅啫。咁但係相反咧，廣州呢啲咧就大多數咧都係街邊地鋪，譬如話上下九、北京路咁樣啦嚇，甚至乎東山口都係嘅。唯獨呢一度同埋天河城咧係最旺就係一棟大廈嘅。咁啊，所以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尤其係嚟自香港嘅觀眾咧，因為有好多路咧，你係唔識㗎。譬如行到子丹大街、紫山大街、紫龍大街，我都認唔到，我淨係噏得出個名啫。如果我話俾你聽，喺嗰度巷仔有條路行入去，有個餐廳好好，你一定係唔識㗎。咁咧，最好嘅辦法咧，就去翻啲商場裏邊行啦。咁我哋而家去緊嘅江南西咧，既有地鋪，亦都有大商場嘅，咁啊就喺前邊嘅啫。嗱，經過不遠咧，我哋係嚟到富力海珠城啦。大概咩位置咧？呢度屬於海珠區。咁如果坐地鐵翻去
北京路附近嘅公園前地鐵站咧就3個站。如果坐地鐵翻去海珠廣場，即係華夏大酒店嗰度咧，就2個站。如果你有閒情逸致行路過去，也就係半個鐘頭嘅啫。咁大家應該都有一個具體嘅概念啦。咁佢除咗富力海之城上邊咧，下邊仲有江南新地嘅。至於鏡頭正前方望過去咧，就係一啲地鋪嘅餐廳啦。又有呢啲川菜啦，前邊又有綠茵閣咖啡廳啦，係幾過癮嘅呢度。而且佢最好嘅地方咧就係室內。咁呢度有啲咩嘢食咧？大家睇下嗰條柱啊，最上邊有鹿鼎記啦，跟住重慶火鍋啦、南京大排檔啦、探魚啦、蛙小盒啦、摩打食堂啦，甚至乎仲有呢個韓國烤肉啦。老實講，如果咧中意睇我去食嗰啲老字號餐廳嘅觀眾咧，對呢度就應該係冇乜感興趣嘅啫。咁但係既然都喺得廣州嘅，我又會比較熟悉嘅，梗係同大家介紹下啦。咁通常咧，如果我哋要去食壽司咧，就喺呢度上邊有壽司郎。我諗如果嚟自香港嘅觀眾應該都對呢個不太感興趣啦。我哋會喺翻呢邊過去嘅。當然啦，佢中間都係連通嘅，右邊叫做A 區，左邊就叫做 B 區。即使咧唔係上去商場上邊咧，喺樓下呢個地方行過去咧，都有好多唔錯嘅餐廳嘅。嗱，首先睇下呢度啊，呢度已經見得晒。通常 B2層好似多啲喎，有奶茶啦，又有冰室啦，仲有呢個我想試下，今日真嘅，我真係想試下呢個。係啊，佢標榜話日式鰻魚，其實眾所周知，中國有好多鰻魚都，日本有好多鰻魚都喺中國運過去啫嘛。呢個好啊，不過我得一個人就不必啦。鹿鼎記，又或者中意食煲仔飯如一支公嘅有米師傅都係唔錯。咁可能我會先去咗食嘢先嘅，食完嘢先至再同大家慢慢行。我要食嘢嘅地方就喺呢度下邊啦。如果唔怕辣嘅咧，真係首推呢個。價錢唔算話勁平嘅，但係我認為咧係真係好好食嘅。鹿鼎記，大家記住個名就得㗎啦。又或者呢個有米師傅啦，仲有呢個疫情之前已經喺度㗎啦，都捱得過咁，即係講明應該都比較有信心吧。又或者落到嚟咧，仲有文通冰室咧，即係港式茶餐廳啦。又或者先頭我哋見到嘅越南菜都係有㗎喎，幾好啊！呢度越南菜呢度睇上去都幾好喎。至於我想食嘅咧，就係呢個啦。佢係呢度已經寫住啦，其實係㗎。所謂嘅中國鰻魚啊，供應到日本嘅咧，其實咧全部都係嚟自順德，大多數都係順德嘅。咁之前咧佢標榜係日本鰻魚，其實都係順德做嘅啫。咁而家嗰邊搞成咁啦，咁只能夠就係大家明就明啦。好啦，話咁快咧，我嘅嘢食就到咗啦。咁我點咗一個1人餐嘅，呢個叫做特製蒲燒鰻魚半尾配溏心溫泉蛋。咁如果唔加嘢飲咧，係79蚊。換言之咧，佢有半條鰻魚同埋呢個溏心蛋勁啊！大家睇下，啱啱熟嘅喎。咁然之後咧，配料當然亦都齊全啦。再嚟喺呢個套餐上邊咧，再加多8蚊咧，係有一杯啤酒。咁唔係咧，其實係一杯烏龍茶嚟嘅啫。咁其實咧，我留意呢個餐廳已經有一段時間，我係存疑嘅。首先講清楚，今一集影片咧並不是一個推廣嚟啊嚇。其實咧，我每次經過個門口咧，見到有一幅相咧，日本領事嚟呢度打卡。咁佢哋標榜當時我講標榜係日本鰻魚。咁其實以我極為粗淺嘅飲食知識都知道啦。日本有好多鰻魚都喺國內進口嘅，一個係江門，據我所知，即係台山嗰邊咧，一個咧就係順德。咁嚟到今日咧，呢個謎底就揭開咗啦究竟鰻魚日本嘅鰻魚喺邊度養咧？其實大多數都係喺順德嘅。咁佢又採訪過呢位郭先生啦，我相信應該係佢哋老闆吧嚇。再嚟咧，佢有介紹鰻魚啦，包括當地嘅流通商喺順德嘅漁場點鰻魚啦。咁其實都
好顯而易見啦，其實啲鰻魚咧，通常比較大眾化食得到，喺日本食到嘅鰻魚咧，都係嚟自順德嘅。譬如話有日本領事也來打卡啦，又或者日本鰻輸入組合理事長森山先生啦，咁講明咧，佢哋要採購一啲鰻魚去邊度咧，就係嚟順德啦。佢哋咧係有配呢個鰻魚汁嘅，我估應該直接淋上鰻魚上邊吧。咁以前咧未有事情嘅時候咧，佢就標榜係日本鰻魚。時至今日咧，就大力同人講係嚟自順德嘅，咁都好嘅嚇。順德啲魚啊，梗係好食啦嚇。同埋我總覺得咧，順德人做生意咧係冇咁急功近利嘅，佢唔會話為咗我做你生意咧就好多妥協，佢係唔妥協嘅，尤其食嗰方面。廢話少講，我試下個鰻魚先。試一件呢個部位先啦。如果係嚟自順德，我梗係夠膽食啦，係咪先？首先咧，佢嘅鰻魚唔算好肥嘅，係偏瘦呢種。有時候我哋去到超市裏邊買嗰啲咧，都會偏肥。咁啊，第二唔知係咪因為佢燒嘅時間嘅原因咧，外表呢度好脆，比我哋平時咧去超市買到嗰啲鰻魚，又或者其他嘅一啲日式料理店咧嘅鰻魚咧，都要脆口嘅。咁同埋咧，佢仲有呢個手磨嘅山葵醬擺埋喺度添。以往我食鰻魚好似唔落山葵醬，唔記得啦。真係唔同啊！順德啲魚果然係唔同。咁啊，再加上喺可能相對比較正宗嘅日式燒製辦法，咁啊幾好食喎！真係最難得嘅咧，係仲食到軟味。喺呢個時候係咪應該整開隻蛋咧？嗱，我係唔識食嘅嚇，大家千祈唔好笑我。哦，係呢種溏心蛋啊，佢唔似我哋咧去食嗰啲碟頭飯啊，嗰啲蛋咧一篤咧，嗰啲漿咧流晒落去嗰啲飯度，佢係唔會嘅嘛。一方面係時間上早，而家6點鐘都未夠。第二方面可能受到事件影響啦，確實餐廳係冇人嘅。呢一部分咧，呢個區域咧，淨係得我一個人嘅啫。同埋喺鏡頭正前方隔住玻璃，仲有一台客咯。咁咧，大家可以見得到啦。打工嘅仲多過食飯嘅，就係咁啦，都幾麻煩啊！我繼續食啦，個蛋好食喎，真係。同埋咧，通常我哋去到食嗰啲芥辣啊，好多時候都唔係磨出嚟啊嘛。如果咧又怕嗰啲鰻魚來路不明，但係咧又好中意食嘅喎，嚟呢度都得嘅喎。講到明係順德鰻魚，而且咧，自從上2個星期嗰件事情之後咧，接落嚟應該都會好嚴格管制呢種事情入口㗎啦。咁即使係淡水魚都係㗎啦嚇，你冇必要㗎嘛，係咪先？本地有一產，尤其我哋廣東省有一產。同埋咧，不得不提嘅就係、其實三文魚咧，大多數都係新疆產嘅。我繼續食啦，我咧又食飽飽啦。咁啊，其實真幾好食嘅喎。咁點講咧？中意食日本嘢嘅觀眾一定唔會失望，但係咧又唔係嚟自日本喎，係咪真係好矛盾嘅嚇？好，咁啊，既然係食飽飽，我又帶大家行下啦。咁如果我冇記錯咧，喺呢度係可以過翻到去下邊嘅江南新地嘅。咁啊，我哋今日就暫時唔過去住，行下樓上先。因為樓上咧更多好似麵豉呢種傳統嘅粵菜啊，你睇下嗰個豉油雞幾吸引。嗱，我咧就知道好多觀眾上到深圳咧都話揾啲靚牛雜煲食，呢間我未食過啊，我唔知。咁啊，睇下價錢咧158啫噃，又有個麵咧，又有2杯嘢飲啦，又有一煲牛雜啦，仲有一碟鮮牛肉同埋蔬菜，即係咩都齊晒嘅咯喎，幾好喎！如果細食啲，3個人、2個人、3個人都夠啦。嗱，終於咧，我哋係上到嚟5樓啦。一上到嚟，見到正前方嗰個
嗰個簡啊，即使係一個西餐廳嚟嘅，咁啊其實都幾出名㗎。咁啊有機會下次可以同我老婆試下，不過咧就裏邊昏暗咗啲啦嚇，同埋咧又有一個日式料理，呢個仲要喺啲面前整嗰種嘅喎，跟住個靚女嚟影住個師傅喎。咁但係問題係咪嚟自順德嘅呢啲菜，就不得而知啊。而且價錢咧平嗰個都要298啊，貴嗰個咧598啊，仲要預約啊。如果大家對日式料理不怎麼感興趣嘅咧，呢度仲有好多選擇嘅。第一個咧就係呢個椰子雞，咁一直我哋都係想試嘅，但係據說咧去到深圳係好好嘅，有幾間餐廳都喺我手上。廣州就不知啦嚇。按道理廣州食雞應該幾好嘅，呢度有一間。譬如好似呢個雙人套餐咁啊，有一隻雞。咁啊有2個椰青做湯底調料，又有煲仔飯，188蚊咋。甚至乎呢度仲有呢個豬扒定食添喎。咁客人唔算太多嚇，可惜睇唔到價錢。嗱呢度有寫價錢咧，睇先。泰式酸辣豬扒啦，32蚊；日式咖喱豬扒套餐啦，39蚊吧。睇上去好似幾好食喎。他魚排啦。同埋藤椒魚排拉麵啦，呢個吸引我39蚊8毫，哇！真係好意外啊！最高上座率竟然係嗰個日式餐廳添，下邊仲有好多日式餐廳。譬如一落到嚟就見到呢一個啦，呢個都好出名㗎。咁係食嗰啲燒雞嘅，應該係佢叫燒料啦嚇。就睇唔到餐廳裏邊有幾多人啦。又或者呢個叫點公館。哇！睇上去好勁喎，同埋門口冇寫價錢牌，應該係價錢唔係佢哋嘅優勢啦嚇。星期一到星期五11點鐘之前埋單有8折，係食點心㗎。再落嚟一層咧，又係食日式料理，呢度真係好多日式料理㗎喎嚇。摩打食堂亦都係好出名嘅，我都之前講過㗎啦。同埋咧，佢哋好早已經標榜食物材料並非來自日本嘅，係來自法羅群島嘅，咁已經唔係今日講嘅事情啦。裏邊都幾熱鬧啊！再嚟仲有呢個韓國烤肉，如果嚟得人多咧，其實可以試下嘅呢個肥仔哥哥好可愛呢個咧，韓國烤肉啦，永遠喺個外邊嗰個電視機咧有韓國綜藝片嘅。而家呢個時段啱啱夠6點，冇乜人，亦都係好正常㗎嚇。有觀眾又會話：哇！呢個富力海珠城咁多日式料理嘅，其實咧都係啱先嗰幾間啫。當然仲有對面嘅壽司郎啦，剩低都係中菜嚟㗎啦。又有呢啲黃牛肉啦，又或者前邊食辣田雞啦。但係我嘅推薦係，如果真係喜歡食辣菜四川料理嘅咧，確實我哋樓下經過嗰個鹿鼎記真係幾好嘅。咁接落嚟咧，我哋就會往樓下行下嘅。嗰度咧就更老牌同埋更多小食嘅，即係嗰啲賣下蛋撻啊、奶茶啊嗰啲咯。呢度仲有炒酸奶喎，我見到24蚊一杯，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飲嘅？我就中意嗰啲炒水果多啲咯嚇。好，經過不遠咧，我哋係翻到嚟地鐵站呢度啦。咁如果要坐地鐵走咧，呢個方向都得嘅。但係如果要去江南新地咧，都係呢個方向嘅。去嗰度買個蛋撻食下都係可以嘅。坐地鐵之餘又可以買幾個蛋撻啊嘛。就係呢度啦，往右轉就係地鐵2號線翻去海珠廣場公園前極為方便。跟住轉左呢度咧，就係富力。sorry， 係江南新地先啱。首先第一個咧就已經會有大家樂㗎啦。大家如果食唔慣面前呢啲小食嘅話，其實大家樂都可以嘅。再嚟一堆奶茶店，呢一紮奶茶店其實都可以值得推薦嘅嚇。譬如話老牌 Coco 啦，做得幾好嘅呢間啦，同埋霸王茶姬未飲過新進，
北京路排隊王。咁啊，仲有呢個蘭州手撕牛肉麵，大家見到咁多人坐住就知道又抵食嘅又好食啦。咁啊，甚至乎咧仲有呢個配眼鏡嘅地方，唔平㗎，講清楚，但係快。又或者呢一個茶檔啦，甚至乎隔離呢個大家唔知係咩，係嗰啲手提電話回收啊。咁佢哋係做得好正規嘅，唔會話拆你機嘅。要出示身份證先俾賣嘅。會即場 check 機，然之後啲錢入翻去社交媒體上邊嘅。咁啊，仲有爭鮮啦。咁啊江南新地呢度咧就唔算好長，即係可以俾你行嘅地方。唔算係好長嘅，其實行到前邊咧，方叔嗰度咧就已經係要揾食嘅嘢已經係行完㗎啦。咁甚至乎上邊咧仲有薩莉亞啦，薩莉亞就係出名平嘅，好平嗰種啊。又有名創優品啦，即是話類似10蚊店嗰種咯，嗬。同埋良品鋪子賣啲小零食嘅。至於呢度，如果我真係要買咧，有2間嚟推薦俾大家。第一個就係呢度，佢哋嗰啲蛋撻啊、雞蛋仔都係好好嘅，菠蘿包都係8蚊一個，同埋呢個都幾好。以前咧，佢哋仲係標榜現烤魷魚嘅，我唔知依家係咪咧，應該都係。我見到有焗爐，咁啊行到嚟呢度見到呢啲奶茶鋪，咁就知道再往後行咧都已經係冇乜嘢飲啊食啊㗎啦。逐漸入夜啊，路上行人就越嚟越多。咁如果大家食唔慣啲新派嘅咩鰻魚飯啊，唔中意食嘅咧，喺前邊呢度行過去，仲會有好多粵菜飯店，譬如話大名鼎鼎嘅魚蛋粉啊、煲仔飯啊，又或者係綠茵閣啊，仲有米芝蓮嘅黃鱔煲仔飯都係有。再唔夠喺呢度往右轉入去咧，仲有幾間食燒臘係幾好嘅。咁但係今日咧就唔一一細數啦。咁基本上就係咁啦。如果大家翻到嚟遊玩熱天，中意行商場嘅，一定係要喺富力海珠城就最好啦。不過再嚟啦，大家收工就睇見啦，真係誇張啊！揸車嗰啲真係點辦啊嚇？哦〜同埋喺富力海珠城咧，係一個好魔幻嘅地方嚟嘅。就企正喺地鐵站口呢度咧 ，H 口呢度咧，係可以睇到2個廣州塔嘅。嗱，呢度大家應該見得到啦，4K 高清可以睇到個廣州塔。然之後將鏡頭一轉過嚟呢度，嗱行2步啫。咁啊喺前邊呢條柱後邊呢個位置啊，又可以望到一個廣州塔嘅，係咪好神奇咧？咁啱俾阿姨遮住咗啫。氹起個我又嚟啦，仲有呢一個啊！啱先我咪話報旅行社廣之類嘅，咪就係呢個咯，國企就係咁啦，係啊。好啦，今集影片到呢度為止，各位觀眾下集見。如果大家可以嘅話，幫忙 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睇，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下集見，拜拜。